大家好，平時大家搭巴士有冇見過啲人放啲行李喺個輪椅位啊？今日呢，網上啊又傳咗一段片出嚟啊，真係睇到人好嬲啊！有個阿叔啊霸住個輪椅專用位，仲要啊放咗兩大袋行李喺度啊！最離譜嘅係咩啊？係佢拒絕啊攞開啊！最後啊，搞到咧有個輪椅嘅乘客啊，要被逼落車啊！今日就同大家睇下呢單嘢，講下呢個自私精嘅心態。開始之前呢，請大家睇片先，去片。事件發生一部6號嘅巴士啊，係去尖沙咀啊。其實當時嘅情況好簡單，就係有個輪椅嘅長者諗住上車，點知個位俾阿叔嗰兩袋行李霸咗。現場呢有好多乘客睇唔過眼，出聲呢就叫個阿叔呢讓翻個位出嚟，但係個阿叔完全冇反應啊，仲要好似皇帝咁坐喺度。最後呢個坐輪椅嘅長者啦，見佢咁樣啦，又唔想煩啊，唯有咧選擇自己落車。見到個長者咁樣咧，真係好心酸啊！其實我真係唔明，輪椅位明明大大隻字寫明俾有需要人士用，係優先噶嘛？佢兩個行李係咪真係大得過人哋搭車嘅權利？就算話你行李多，都唔係藉口霸住個位唔喐啦。仲要搞到人哋被逼落車，呢種心態咧真係好有問題。平時我哋講和諧，但係喺呢個阿叔面前咧，真係講多都費事啊。所以咧，經過阿叔呢件事咧，希望大家搭車嗰陣啊，見到老人家或者行動不便嘅人士啊，都可以主動讓個位俾佢哋。畢竟咧，大家將心比己，下次你或者你屋企人有需要嗰陣，都想人哋幫你啦。對於呢件事，你哋有咩睇法啊？係咪覺得個阿叔好過分啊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啊！如果鍾意呢段片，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俾朋友睇下。我係跑馬仔講時事，下次再同大家傾社會熱話啦，拜拜。